嚟到第7個部分啦，咁我哋咧就會學乜嘢叫做旅遊動機嘅。咁我哋先學一學啦，旅遊你學過啦，咁我哋學另外一個 terms 啦，就叫動機。咁咩叫動機咧？動機咧簡單啲嚟講咧，即係話要滿足翻自身嘅需要啦。咁所以咧，去到進行一啲活動嘅一啲動力嚟嘅。咁呢個就係動機啦。咁然而啦，我哋話成個嘅旅遊動機咧，其實我哋係有分3個步驟係需要咧睇咗先嘅，就係影響得到成個旅遊動機嘅一啲因素啦。咁其實咧個形成過程咧，就係要由個需要啦，去到個動機啦，然之後去到個行為咁樣去到睇嘅。咁樣咧一般啊，我哋咧就會睇一睇咧佢嗰個嘅需要啦，然之後我哋再去睇埋個動機，最後尾就係睇行為嘅。咁所以咧就好多人咧就會望咗啲乜嘢先咧，就係望咗咧你本書咧嘅第44頁啦，佢嘅馬斯勞嘅一個需求理論啦，然之後我哋先翻嚟嘅。咁但係咧，我哋就先去到了解咗一啲外在嘅因素同埋一啲內在嘅因素，我哋先至去到再講翻咧佢嘅嗰一個嘅需求啦。咁首先咧，我哋咧就會講緊嗰個外在嘅因素有啲乜嘢啦。咁其實咧，外在嘅因素咧點樣會導致得到咧我哋嘅旅遊動機咧？咁原來啦，我哋話咧內在嘅因素咧，包括有第一種嘅就係我哋嘅性別啦。咁有陣時咧，有啲男人咧就好中意去巴西啊呢啲咁嘅地方，因為咧都係一啲足球聖地啦等等啦。咁但係有啲女生咧就會選擇去啲咩嘅地方咧？可能就會去韓國啦、日本啦呢啲咁嘅地方嘅。咁原因啦都係可能有唔同嘅美容產品啦，或者啱佢哋嘅所好多啲。咁所以咧，無論係性別方面啦，定係我哋所講嘅年齡咧，都有分別嘅喎。一啲比較老少少嘅老人家啦，可能咧就會選擇慢活啦嘛。咁所以咧就會去一啲歐洲嘅地方啦。咁但係咧比較後生少少咧，咁啊中意咧去一啲亞洲嘅地方，例如日本啊呢啲咁地方啦。咁當然啦，有一啲嘅我哋就會話有一啲後生仔啦，都會選擇咧去一啲歐洲嘅地方啦。咁啊都係要睇翻咧唔同人嘅年齡啦。咁同埋啦到底越老嘅時候，佢嘅健康狀況會唔會差啲咧？咁會唔會相對上可能比較近少嘅地方就會去得多啲咧？即係例如日本啦，甚至乎你話近啲嘅香港去中國，即係內地嘅地方。咁其實我哋做一個本國或者本土嘅旅遊咧，都係 OK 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睇埋佢嘅健康狀況啦。咁另外啦，就係個家庭狀況啊。家庭狀況例如有啲咩咧？例如我哋唔好講到咁極端先，我哋講啲近少少嘅先。例如如果你係兩夫妻咁樣嘅啫，冇生小朋友嘅話咧，咁就可能會去下歐洲啊呢啲咁嘅地方啦。但係如果生咗小朋友嘅話，你會選擇去啲咩嘅地方？可能會選擇有去一啲嘅有遊樂場啦，或者主題公園嘅地方啦。咁樣咧，我哋會話你去呢啲咁嘅主題樂園啦、主題公園啦，或者遊樂場嘅地方就可以放你個小朋友嘛。咁呢個係你自己家庭性質嘅狀況。咁另外啦，有啲極端啲嘅就係有啲婆媳糾紛咁樣噶嘛。咁如果咧你想融合啲佢哋嘅話咧，通常會去啲咩地方啊？你就會諗啦去日本啦，俾佢可能浸下溫泉、談下心咁樣先算啦。又或者去韓國嗰啲汗蒸幕咁樣啦。咁但係有陣時咧，佢哋兩個自己咧係傾唔到偈咁樣噶嘛。咁點算咧？咁唯有啦去一啲地方咧，就係可以將佢哋兩個分開嘅。咁所以咧，我哋都要視乎翻咧唔同嘅家庭狀況去到睇翻咧，到底我哋係推佢去邊一個國家，定係我哋咧到底點樣佢先會去到呢個旅行咧？咁另外咧就係個經濟能力啊。咁如果個經濟能力好少少嘅，咪去歐洲咯，因為佢物價高啊嘛。咁但係如果經濟能力唔太好嘅話咧，咁有機會咧就會去日本啦，因為而家啲 yen 跌緊啊。咁所以咧就會去日本啦。咁然之後咧就係可分配時間啦。咁可分配時間可以講緊啲咩咧？可以講緊到底你去緊嘅時候會唔會有啲時間嘅限制咧？例如啦，如果淨係放幾日假嘅話，咁你唔會選擇就飛去歐洲噶嘛？你飛過去飛翻嚟都要1日啦。咁所以咧，你唔會選擇咁樣去到飛歐洲啦。但係你會選擇飛亞洲國家，甚至乎係中國內陸。咁所以咧，我哋都要睇翻你個時間所限嘅。即係如果啦，長假期有14日嘅話，咁梗係飛歐洲啦。如果冇咁長假期嘅話咧，就會飛近少少，可能日本、韓國，甚至乎中國內地。咁所以咧，我哋都要跟翻你個放假嘅時間啦，或者係你咧自己可以分配得到嘅時間咧，去到做咧一個嘅因素嘅。咁然之後啦，第7樣嘢就係你個人嘅興趣啊。有啲人咧就好中意咧日本嘅，咁所以佢就去日本啦。有啲人咧就好中意歐洲嘅國家，咁去歐洲國
家啦。咁啊，都係要睇翻你自己嘅興趣啦，同埋你自己嘅喜好。例如啦，有啲人咧好中意去主題公園玩啦，咁但係咧佢又唔太中意咧就去一啲比較沉悶少少嘅地方，咁啊可能會去日本環球影城啦，或者中國啊、上海啊嘅北京啊，或者係上海啊呢啲咁嘅地方啦，因為入邊都有主題樂園啊，咁或者主題公園啊，咁所以咧佢就會比較覺得啱自己嘅口味啦、自己嘅興趣啦、自己嘅喜好多啲嘅，咁所以咧就係第8個嘅內在因素啦。咁當然啦，我哋講完內在因素之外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嘅外在因素嘅。咁內在因素有啲咩咧？例如第一樣嘢就係咧，我哋基本上就係睇翻個旅遊嘅目的地。到底咧佢啱唔啱佢自己啦？咁樣咧旅遊嘅目的地嘅發展水平係點樣嘅咧？如果佢嘅發展水平係高嘅話咧，即係佢除咗唔係齋宣傳嘅，佢可能就真係有啲配套係貨翻咧你嘅一啲嘅旅客咧先至可以享用得到嘅。咁例如就係啲咩咧？例如有啲嘅交通啦、住宿啦、食宿方面啦，又或者咧係你自己到底啱唔啱喺個環境泡泡入邊啦？到底你啱唔啱？會唔會好舒適？有翻你自己嘅安全感、獨特性等等啦。咁呢啲咧都係你嘅目的地啦，即係旅遊目的地咧嘅嗰個旅遊業嘅發展水平嘅其中一環嚟嘅。咁然之後啦，就係目的地啦，佢嘅當時嘅狀況係點樣啦？到底嗰陣時啦，會唔會發生一啲嘅政治動盪啦？又或者咧係可能咧會出現一啲嘅病症啦、疫症咁樣啦。例如最出名嘅啦就係登革熱。OK， 如果個地方有登革熱嘅話咧，咁就會發出呢一啲嘅旅遊警告。然而旅遊警告咧就係你之前有學過嘅一個課題入邊咧嘅小活動入邊咧就叫你查過噶啦，咁所以咧你要知道啦，到底嗰個地方適唔適合你去咧，就係要睇翻個旅遊警告信號啦。咁同埋啦，你就要望埋啦，到底咧嗰個地方會唔會有啲嘅政治問題，又或者係疫症嘅問題。咁然之後咧就係身處嘅環境啦，你自己身處嘅環境或者家人咧係咪成日都去旅遊嘅咧 ？OK， 咁啊所以啦，你自己係咪一定唔可以唔去咧 ？OK， 如果你係唔可以唔去嘅話咧，咁其實咧你就可能選擇啦，會去其他地方啦，又或者唔會選擇去呢個地方啦。咁最後咩咧就係社會潮流啦。咁有啲咩社會潮流會推動得到咧？咁就可能啦，有陣時啦，之前咧韓國啦就係會推嗰嚿咁嘅糯米糍啦，咁樣咧好多人都會選擇咧就去韓國啦，咁去到接觸佢嘅文化氣息啊等等啦。又或者咧有陣時去日本嘅，點解去日本啦？可能就係真係可能開咗間新嘅譚仔，你想試下。咁呢啲咧都係我哋話咧嘅一啲外在環境條件嚟嘅。咁所以整體上邊嚟講咧，其實咧我哋就會講緊咧我哋嘅旅遊嘅一啲外在啦同埋內在嘅因素，咁就係會推動得到個動機嘅。咁我哋下一條片咧翻到嚟咧就會講一講咧馬斯洛嘅需求理論。